嗱咁啊喺呢個時候咧，我要問下和晒先啦。嗱咁啊，今次咧第一次嚟到我哋三藩市灣區咧做呢個棟篤笑咧，感覺咧即係其實喺呢個嘅農曆新年嘅氣氛啊，或者點樣過呢個農曆新年咧？其實未感覺到嘅，第一係未做啦，第二我嚟咗今日係第3日頭2日都係喺夜晚，每一日都喺夜晚先出現。咁你知夜晚度都基本上係一樣樣嘅，所以我係 feel 唔到。今日係第一日係晏晝做翻個人咁樣行出嚟啊，即係一個好美麗嘅城市。咁亦都頭先嚟嘅時候，佢哋都話我聽，我哋3點鐘可以 check 出面係冇 fans 嘅。有啊，我哋係諗住用你哋啊，我唔知係咪佢哋係諗住用50蚊請一個 fans。可能你哋，我唔知你哋真定假，可能你真係好貴嘅。阿黃生呢啲平啲嘅，我哋50蚊平啲嘅。你哋係30蚊，所以冇嗌啊嘛。唔係30蚊佢都派㗎啦，30蚊佢派㗎。50蚊嗰啲係會嗌嘅，佢話咁人嗌睇嚟㗎。喂，我哋1、2、3嗌先，1、2、3。即刻貴咗，幾千蚊啊呢度啊！即係幾千蚊嘅。幾錢靚仔啊？嗱呢啲成100蚊㗎呢啲。你個髮型好高啊！嗰句數，你唔似50咯？呢啲人唔會俾錢俾你。好啦，嗱咁啊，不如講講啊，咁啊，聽晚個 show 咧有咩特別驚喜俾我哋先？當然冇特別驚喜啦。今日係最有特別驚喜嘅，聽晚咧就唔會咁近㗎，咁所以今日咧其實嚟嘅朋友咧係着數好多。聽晚邊個會出現㗎？拍一手啊！佢手我哋睇下邊個會聽晚會出現㗎？所以啊，係啊，我諗聽晚我會着得莊重啲嚟見大家。聽日係年初1啊，同大家講聲新年快樂，恭喜發財！記得帶利是俾我係。咁啊，順便問埋子華，唔係利是封喎，係利是啊，即係有餡嗰隻。嚇。咁聽日咧，聽晚呢個嘅棟篤笑裏邊咧，會唔會加入咗我哋譬如三藩市一啲本土嘅一啲嘅內容啊，加入咗喺呢個棟篤笑裏面嘅？我嘅 show 咧，基本上呢幾年咧都已經係好似某日信用卡一樣係世界通行，係去到邊都啱用嘅，所以大家放心，唔會有啲乜嘢唔適合大家聽嘅嘢。如果係小朋友咧，就小心啲咯，即係太細個就唔好帶入場啦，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唔喺電視嘅時候，基本上都係教壞人嘅人。係咁啊！除咗之外咧，咁依家咧忙緊啲乜嘢？喺香港會唔會同 TVB 有啲乜嘢電視劇集啊？忙緊會開拍緊嘅咧？其實因為做完美國呢個嘩眾取寵咧，做咗好耐，由我開始喺香港做到而家已經係半年啦。咁我做埋美國咧，我仲要去馬來西亞再做一場。咁做完之後咧，我就會咩都停晒落嚟，咁就準備我年底嘅20週年嘅對我嚟講非常重要嘅一個 show 啦。哇！新 show 喎，真係。係啊，大家就唔會見到我㗎啦，有一段時間先理埋佢。咁咧，無線啱啱拍完嗰個絕代雙驕之後咧，就冇其他片啊？雙驕唔好意思啊，絕代雙驕之後，咁啊，有冇其他即係已經儲藏咗嘅劇集啊，或者仲諗住？我係好幸運啦，我係其中一個喺無線係冇乜儲藏劇嘅人嚟嘅。儲藏嘅意思就係雪藏啦，即係就係呢度播唔播都冇乜所謂啊！我暫時仲未會有咁嘅情況，我係未有新諗法同無線即係有冇新嘅合作嘅，未有諗法。因為其實拍劇都幾辛苦，有幾辛苦咧就要睇我下一個 show 啦。嗱咁我哋咧就為咗爭取時間啦，咁仲有冇任何嘅媒體一啲發問嘅問題先？如果冇啊，如果冇嘅話，我哋咧就要開始我哋今晚呢個嘅簽名會㗎啦。喺簽名會之前咧，原來咧我哋三藩市市政府咧有個代表喺度咧，就俾張表揚狀俾你喎，黃生。阿黃生知唔知嘅？我哋真係唔知啊！真係唔知啊！有啲驚喜啊！我話俾你聽咧，係為咗咧表揚咧你喺我哋三藩市灣區咧一啲娛樂嘅節目咧提供俾我哋。咁我哋尤其是年初1嚟添啊！係啊！咁三藩市市長特登頒咗個感謝狀俾你喎。同埋仲有市參事，市參事喎，添。所以嗱，我哋有位市參事同埋市政府代表人，我哋先請三藩市市長辦公室嘅代表陳國興先生咧，係頒授呢個嘅感謝狀俾黃子華先生嘅。亦都陳生講埋陳生，呢個説話先。麻煩你啦。
Hello, my name is Hanley Chan. I'm representing the Board of Supervisors and the Mayor and welcoming Wang Ziwa to San Francisco and issuing you a proclamation for coming here and serving Chinese Americans that enjoy your economy.